好多謝大會頒呢個獎俾我哋啦！我哋啟德體育園其實喺上年3月1日開張以嚟咧，其實我哋已經舉辦咗超過150場嘅大小唔同類型嘅活動，以及接待過240萬嚟觀看呢啲活動嘅旅客啦，同埋我哋本地嘅遊客啦等等。咁咧今日咧，我哋其實攞到呢個獎咧，更加希望咧分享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哋點樣用科技去便利到大家嚟我哋啟德體育園嘅每一位嘅人嘅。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裝我哋啟德體育園嘅 app？咁我如果今日你哋未裝咧，就記得裝翻啦。因為咧，我哋點樣透過綠色低碳智慧科技去營運咧，就係我哋每一日其實實時可以知道停車場人流同埋我哋系統嘅唔同狀態。如果大家 download 咗我哋嘅 app 咧，由你哋揸車嚟，究竟今日我哋而家呢個刻喺我哋停車場仲剩翻幾多個車位？我哋今日有冇受到活動影響？甚至乎你嚟到我哋商場裡面，想有一個實時現場嘅室內導航，我哋都可以幫到你。再加上咧，其實而家亦都講緊票尾經濟啦。你哋每一位只要憑住我哋嘅 app，都會睇到我哋同唔同商戶一齊合作嘅一啲優惠嘅。我哋今日咧，其實喺現場咧已有33間租戶咧，係同我哋咧會做一個票尾經濟嘅掛鈎。所以咧，我好希望大家咧知道我哋有咁多好嘅服務啦，而我哋點樣正攞到呢個獎。咁同埋今日呢個獎咧係錦上添花嘅。因為咧，我哋啱啱喺呢個禮拜同時間攞到Global Stadium 嘅一個奧斯卡大獎，就係我哋香港體育園攞到 Best Stadium of the World。咁所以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希望大家多啲嚟玩。